嗱聲就黑過麥豆啊！上手鋪嗰隻南方就聽369噶嘛，你哋一人摸我3隻，我就一隻都摸唔到，就越諗越嬲啊！唔准走，想過我車啊嘛？打多個鐘，喂算數！哎呀唔打啦，戒啦！以後麻雀界冇小肥呢個人，金盤洗手啊！邊個再兩我打麻雀冇 friend 做，我自己睇啱對鞋啊都唔捨得買，今日一人買多對俾你哋啊！不接受！又輸300，真係黑仔啊！邊輸300啊？你輸200啫嘛？每人100底我輸晒啦，然之後我問小肥借咗100底又輸晒，咁咪咯，一個咪輸200底咯，咁我借佢嗰100唔使還咩？100，咁咪加埋心咪300咯？邊有咁計㗎？你一共就係輸嗰200底咪200咯？哇，300咯！你啲新手啊真係抵死嘅，我叫200啊，啲牌全部喺晒後面，咁都話摸唔過你個絕張單調5筒嘅喎。我唔知啊，我真係覺得好似我想要咩牌，我一摸就摸得到嘅喎。不如聽日再打過啊！聽日輸死你啊！哎呀唔得，女朋友就嚟收工啦，我要接佢啦。怕佢啫，呢叫尊重，呢叫愛，你先要貼咩你？哎呀唔同你鳩噏啦，我叫咗車就嚟走啦，你計啦計好話俾我知啦，拜拜。你通我20把鬼咩？你牌都冇啦，咁鬼多碰嘅你，成晚都喺度罰我張啊！我清一色嘅大佬，我都摸到啦，監生俾你碰走啊！你唔識打牌嘅你，坐喺上間冇運行啊！早知唔想叫灰色衫嚟啦，知幾啲着黑色衫打都係贏嘅，唔怪得成晚周身唔聚財啦，啲牌鬼5馬6又唔入張喎。仲有你啊，次次打紅中攞個紅中懟住晒，咩財物都俾你督走啦，真係晦氣嘅，下次唔同你對家啦。